簡單又健康，糙米味噌蒜香蝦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我會用呢個糙米味噌同埋呢個海藻嚟放湯。先將海藻浸軟備用，將蒜頭、洋葱、薑煲到出味備用。我哋先處理好蝦，將尖位置唔要，蝦腳、蝦尾剪好，蝦背攞開蝦腸，蝦頭位置我哋攞出沙囊唔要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喺蝦嘅表面灑上鹽備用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將蝦呢兩邊煎至金黃色。跟住我哋呢就放埋洋葱湯落去。我哋放1湯匙嘅味噌，跟住轉細火，放入葱、蒜同海藻。之後呢，我哋放埋剩餘嘅洋葱湯，慢慢煲到去滾為止。大滾後加入葱段同埋少少辣椒，咁就完成㗎啦。簡單又健康嘅糙米味噌蒜香蝦，係咪都好想試呢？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and Share。